四位咧就係今次呢個節目嘅4位主持人啦。跟住鼎特師，麻煩你為大家講解一下關於花木層面啊。係咁啊，大家好啦。咁啊，我都係香港出世啊。咁我都想幫香港做翻多啲嘢啊。咁啊，其實我逢禮拜六咧，我都做好多呢啲講座啊，見下啲老人家啊咁樣。咁啊，多謝TVB 啦，多謝東張西望邀請啦。咁啊，其實 TVB 咧一叫我做咩咧，我都即刻做嘅。咁呢個就係平時大家下晝睇流行都市咧，都可能都認得下。咁啊，多謝我哋嘅隊長啦，錢嘉樂啦。咁啊，我細個睇佢做烈火戰車嘅。佢最收尾吐血嗰幕咧，我細個成日喺度飲水喺度扮吐血咁樣嘅。咁啊，講翻正題啦。咁啊，其實漏水咧真係好陰功啊！我做咗15年嘅律師啊。開頭就梗係冇乜生意啊，係嘛？後期去到5、6年後咧，就枕住都有漏水。去到而家咧，我覺得應該係高峰期啊，因為我已經有啲問我咧，我都接唔切啊。我差唔多每2個禮拜咧就會有一單漏水案嘅。咁啊，大部分都係即係經專家嗰啲報告啦，咁啊經我睇一睇咧，咁我都好老實嘅。有啲案咧，我覺得。譬如有啲樓上嗰啲住客咧，可能當中都有嘅，咁所以講嘢就小心啲，即係我哋唔可以淨係代表樓下，即係有一半係樓上嘅，即係一講嘢如果全部都話樓下好慘咧，即係樓上嗰啲啊，即係就唔中意我啊，咁我要大家都中意我先得。咁譬如嗰個報告係針對樓上嘅，咁樓上嗰個即係佢自稱係苦主啦嚇，咁佢又會嚟問我。咁點做啊，律師？咁我就會睇，其實至緊要係睇明哥個報告。佢嗰個咧就係、其實所有律師咧就係、一去到漏水案咧，第一時間就一定要睇下明哥嗰個報告，詳細分析、探討、討論，睇埋個結論，究竟個源頭咧關唔關嗰個苦主事？關佢事咧，即係其實冇辦法。好老實講，你都係要整嘅。咁通常有啲就好唔滿意啦，係咪？我專登嚟俾錢揾律師，你叫我整，咁我唔使揾你啦。咁冇辦法，我唔係因為收咗錢而講啲對你中意聽嘅説話。我其實咁樣做咧，我都係為咗你慳錢嘅啫。你夾硬想打落去咧，即係我要你寫定簽定好多文件，差唔多生死狀咁計。你打落去，你唔會有好結果嘅。咁所以咧，你係樓上，如果明哥個報告話係你屋企廁所、平台、廚房、喉管嗰個防水層漏水嘅咧，中㗎啦，你100% 中㗎啦，唔使揾我先㗎，你自己整咗先。好啦，咁呢個第一 part。咁第二 part 咧，咁啊大部分咧都係樓下嘅苦主揾我嘅，咁啊好陰功啦，係嘛？即係有啲咧喊晒口嘅，即係每2個禮拜總有一單上嚟喊晒口嘅。咁又你又聽得多咧，真係好慘嘅，即係冇陰功啦，係嘛？即係咁講，可能搞成年嘅喎。啲樓上樓下又見到，搭啲又見到，粗口都鬧埋啦，係都唔整咁點咧？咁樓上又好過癮嘅喎，你樓下漏水關我鬼事咩？我睇唔到啊嘛，咁咪唔整咯。咁啊呢啲真係累街坊啊，係嘛？咁好啦，去到樓下嗰個真係揾我咧。其實你又要過好多關喎，唔係話你一告就，揾律師啊告啊，你仲唔死咁啊？其實又未到嘅。咁起碼咧，嗱，大家一定要有個概念，有2個概念要搞清楚嘅。樓上漏水咧，唔一定佢有責任嘅，可能大家突然間，哇，兩眼放光，好奇怪。係啊，你記住呢樣嘢，樓上漏水唔一定有責任。樓上漏水，如果你通知佢一日即刻整翻好咧，基本上個責任咧微乎其微嘅。通常啲漏水點解講到又咁慘啊，冇陰功啊，樓上有責任咧，係差唔多講緊1年啊、半載啊，或者我哋法律上咧一個叫合理時間內，樓上都冇盡佢所能去維修好個漏水源頭至完全冇漏水為止，即係去到咁樣呢句説話咧，樓上先中嘅。咁但係又係好衰嘅。
人就係衰嘅。去到其實啲漏水案咧，大家都唔係好理智嘅。其實好簡單啫嘛，即係我試過好真心同樓下個苦主講啦。其實即係打官司啦，又要錢啦，係嘛？又要律師費啦，又要堂費啦，專家又要費用啦，同埋唔止做一份專家報告啦，打一場官司打幾年啦。咁你講晒俾佢聽嘅。咁其實咧，即係可能其實叫呢啲叫和解咗佢係最好啊。即係可能大家咧樓上樓下傾掂佢，即係可能錢咧又大家即係點樣傾得掂？你又出啲你嗰部分你又出啲，佢嗰部分又出啲，咁咪大家搞掂件事，咁咪唔使揾律師咯，係嘛？慳翻啲錢，飲下茶咁都好啲啊咁啊。咁但係通常咧去到呢啲位咧，就係嗰度氣嘅。你有冇搞錯啊？我俾錢嚟揾律師，你叫我同佢調解、同佢和解，佢明明佢衰喎，佢漏咗落我度喎，仲要揞錢出嚟，冇可能。咁但係其實先解決咗，即係用和平嘅方法解決咗先咯。好啦，咁嗱，你要告咧，唔係話唔得嘅。嗱，即係第一關，首先佢係冇合理時間內佢有維修到啦。咁合理時間咧就點咧？先咧就有明哥嗰份報告，譬如話明哥嗰份報告咧係2025年8月30號出嘅。咁點咧？咁喂，份報告話個源頭係樓上廁所防水層及污水喉管喎。咁點咧？咁你唔可以即刻告佢喎，你仲唔死咁啊？唔係喎，專家都咁講喎，唔死啊？冇事嘅，因為佢唔知啊嘛。即係第一步咧，你就要將阿明哥個報告咧就俾樓上。咁大家樓上樓下好簡單啫，入佢信箱又得，直接喺擺佢門口乜都得啊。咁你要通知咗佢，跟住咧你要俾個合理時間佢。嗱，而家報告咧就話你嗰個廁所嘅防水層啊、去水喉管咧又出咗問題。咁你盡快啦，2個月內係咪整翻好佢咯？如果佢2個月內整咗咧，基本上解決咗好多問題嘅啦。咁嗰個仲有個原則嘅喎，即係法律講原則嘅喎。咁我收到份報告，即係而家假設我係樓上啦，我收到份報告，點解我要整啊？關我咩事啊？咁樣，咁呢啲就係樓上典型嘅所謂嘅抗辯啦。咁啊，梗係唔啱啦。但係好多人咧唔知啊，呢個就係第二嗰個概念咧。大家唔係好理解，其實咧，你全部啊，近乎所有嘅物業咧，都有個叫大廈公契嘅，聽過啦嚇。其實你買樓嗰時都聽過，但係有冇人睇過咧？大廈公契，你買樓會唔會睇大廈公契咧？頭先有觀眾係江山係嘛？你買一層新樓，你買樓嗰時會唔會睇大廈公契啊？40-50頁到啫，係嘛？都係講啲法律嘢啫嘛，唔難睇㗎。而家有 Google Translate，你咪將啲英文打翻上去咯。有冇睇啊？冇睇你就買樓係咪啊？冇問題嘅。嗱，咁第二個概念就點解咧？其實每個人咧，你唔好話你係住樓上啦，你住樓上咧，他朝有日你都係住樓下噶嘛。你樓上仲有樓上噶嘛，或者樓上嘅平台啦、樓上嘅公家啦、外牆啦，咁其實都係關你事嘅。咁唔睇公契唔緊要，你咪揾律師睇咯，睇完解翻俾你聽咯。咁公契就好簡單嘅啫，樓上樓下嗰個業權擁有人咧，係有責任去維修佢屋內單位嘅所有設施，直至完全解決問題，不可以將任何嗰啲咩水滴啊、滲水啊、污物啊嗰啲咧流向其他單位嘅，一定有呢一句嘅，即係大部分公契有呢一句嘅。咁既然有呢一句，不過你唔睇咁解啫嘛。咁你睇咗，假設你睇咗，其實你律師有解俾你聽嘅，買樓嗰陣時，咁變咗我咪有責任咯。即係阿明哥嗰份報告就出咗啦，又通知咗你啦。咁你又知道即係樓下漏水啦，咁你咪要整咯。合理時間俾2個月你，合理㗎其實。咁你唔整咧，先禮後兵啦，再同你磨一磨啦，做個調解先咯，或者大家整啲即係律師信來信往，你整唔整啊？唔整咧就點解唔整啊？2個月唔夠啊，不如3個月啊，3個月唔夠，俾你4個月啦。賠償嗰度減啲啦，即係大家盡量咧傾，真係傾唔掂咧，最終咧你就要先至上法庭，咁先至要，你可以唔使揾律師嘅，咁你大部分啦都揾律師嘅，因為其實點解你漏水案咧，你其實好難自己做嘅，因為漏水案咧真係好複雜，即係我做咗10幾年咧，我都覺得係好複雜，因為冇乜案咧係要涉及專家嘅證供嘅，漏水案係一定有專家嘅證供。又有專家嘅報告，咁就兩邊都有專家報告，兩邊都有專家證供，
咁你一定要睇噶嘛。好啦，咁啊睇完之後咧，咁你就要去法庭告喎。咁第三個啊，咁啊第三個概念咧，好多人都錯嘅。我告樓上啫嘛，我又想慳翻啲律師費，我小額錢債審裁處告佢，咁搞掂咯，係嘛？其實大部分可能有啲都試過啊，你一定俾人彈翻轉頭啊！小額錢債嗰個法官咧，叫你唔好繼續呢單案，因為小額錢債審裁處嗰個司法管轄權咧係有限制，除咗佢因為75000蚊嗰個賠償額之外咧，其實佢頒唔到一個叫強制維修令。咁你其實而家你告樓上為咗咩啫？你為咗兩樣嘢噶嘛，一係為錢啦，第二咧就要佢整噶嘛。咁錢咧就通常法庭咧就比較次要啲嘅，咁啊至緊要樓上整噶嘛。正如頭先阿明哥講嗰啲報告咧，有啲污水噶嘛，臭噶嘛你間屋，跟住有啲異味咁啊，乾咗之後啊有啲色啊咁樣噶嘛，同埋唔止一次噶嘛。嗰啲去水渠啦、污水渠咧嗰啲漏咧，就真係搞到你間屋咧有污染啊，有衞生嗰樣有問題啊。咁通常呢啲咧小額錢債審裁處嗰個法官咧，係因為嗰冇司法管轄權咧，佢都叫你將呢單漏水案咧轉介去區域法院嘅。咁你再睇咯，如果你嗰個賠償額係多過譬如400幾萬嘅，咁你再去高等法院咯。咁你話好奇怪喎，點解漏水去到400幾萬咧？咁你做過啦，試過啦，唔係因為你間屋咧特別靚啊，係因為譬如你間屋咧租貴嘅，譬如嗰啲太子道啊、花墟啊嗰啲咧，譬如你租俾人咧，可能租到10幾萬一個月嘅。因為漏水，我樓下個單位個業主租唔到出去，每個月嘅租金損失咧就可以告翻樓上咯。咁一年可能講緊10幾20萬咯，咁幾年都成百幾萬啦。咁如果你再耐啲唔整嘅，咁啊計埋嗰啲如果鋪位嗰啲咧，就真係2年啊！我試過有單2年已經係400萬㗎啦，嗰啲地鋪啊。咁呢個你又要考慮咯，因為呢個又係第二樣好多人都搞錯嘅。以為漏水咧就可以去小額錢債審裁處，唔好啦，唔好啊！啲官一定辦你㗎，即係無謂啊嘛。咁睇多啲書咧，可能你考慮會區域法院咯，因為區域法院先可以頒到嗰個強制維修令。咁其實你告佢為咗咩啫？你錢係其次嘅啫，咁你都係要佢整㗎嘛。你搞咁耐樓上樓下，佢就係唔肯整㗎嘛。咁你就要告樓上，就向法庭申請一個強制維修令。咁佢基本上咧，即係如果單案咧判咗之後咧，咁個官都會落嘅。譬如今日判詞起計28天內，樓上單位咧要即時進行維修工作。咁維修工作，咁可唔可以話 hea 下佢啊？咁通常啲樓下嗰啲苦主咧話，樓上求其擠啲玻璃膠喎，喺淘寶買啲粉喎，咁倒落去喎，擠啲白膠漿喎，咁呢啲得唔得咧？咁法庭咧最終佢有個判決，佢有講嘅咩為之整翻好咧，就係要揾一個獨立嘅專家，譬如有明哥呢啲啦嚇，咁咧去試水。倒水倒到七彩，咩色水啊、紅外線啊、微波啊，全部用晒嘅。等1個月之後，如果阿明哥咧，佢都能夠證明啊，出張證明書咧，係啦，樓上單位已經止蝕咗啦，冇再漏水啦，咁咪解決咗個問題咯。咁通常個法官好清楚嘅，呢啲都係防水層嘅事啊嘛。防水層嘅事你擠極都擠唔到㗎，因為個防水層喺個樓板中間嚟㗎嘛，一定要鏟到間屋見青啊，見晒地台啊，咁你先可以見到嗰個防水層㗎嘛，咁你先倒翻浸防水層落去，跟住你先冚翻埋㗎嘛。咁所以你擠嗰啲玻璃膠咧，就我覺得應該唔得啦嚇，專家講啦呢啲嚇，應該都唔得㗎啦。咁就法庭所以好清楚嘅。咁所以一般咧，樓下嗰啲苦主咧都成日慨嘆嘅，打官司啊冇用㗎啦，佢又梗係走佬啊，乜都做唔到啊，求其擠啲玻璃膠就算數啊，專家嚟之前又扮乖啊，咁嗰度又攝啲嘢啊，跟住試過有啲案咧就好惡劣㗎喎，譬如話9月30號，咁法庭就話咧有個專家要去樓上屋企要做個滲水測試，咁樓上咧1個月前咧就出蠱惑。又 cut 晒啲水喉啊，跟住喺個企缸嗰度擺啲古董喺度啊，有呢個花樽係清朝嘅，咁啲專家一上到去，有啊真實個案啦嚇，記得邊度？咁你計專家上到去，你有個清朝花樽擺喺個浴缸嗰度喎，
擺個企缸嗰度喎，梗係掂都唔敢掂啦，係嘛？咁跟住有啲係咳咗水喉上個月個單啦嚇，我知你嚟喎，我知你專家嚟，我咳水喉啊，你想用水啊？因為你有個叫識水測試啊嘛，水你都冇得用啦，你點測啊？咁即係有啲咁嘅人喎。咁冇㗎，咁你呢個世界唔係得你一個衰人㗎，你做呢樣衰嘢嘅時候，大把人做過啦，法庭見慣見熟㗎啦。咁你叫臨去測試之前嗰幾日咳水喉，咁你覺得個官見過呢啲案未？咁咪見過啦，見過咁咪同個法官申請咯。咁你做正式滲水嗰日咧，咁啊要求法官落個命令，雙方咧都要合作。咩叫雙方合作咧？即係樓上要俾樓下個專家入去，咁樓下咧亦都要俾樓上個專家入去，並且咧要提供一切所有供水系統咧運作正常嘅。咁你睇完個命令，咁你咪又要駁翻條喉，無謂啊，係嘛？咁你話清朝花樽擺喺企缸嘅，咁又梗係有法庭命令講過啦。咁都係嗰句啫嘛，即係樓上咧要盡量合作配合原告人及原告人的專家去清除所有障礙物，直至樓下個專家能夠順暢地做出呢個滲水測試為止咁。即係呢啲我哋叫奸有奸輸咯。你覺得你好叻咩？你做呢啲嘢係嘛？法庭都見慣見熟咯，我都見唔少啦，咁係嘛？咁都冇辦法㗎。咁但係我哋都要從正確嘅途徑去做啦。咁呢個就係第三樣大家要留意。咁啊第四樣咧就其實咧你要即係你告人之前咧，你又要諗下自己嗰個身份嘅。有啲人咧其實佢唔告得樓上嘅。咁呢個又係可能。有啲街坊唔知嘅，咁譬如你係樓下咧，你係租客咧，咁如果樓上漏水落你度咧，你知唔知可唔可以告樓上㗎？得唔得㗎？其實咧睇公契咧就唔得嘅，即係大部分都唔得嘅。你租客咧，如果樓上嗰個又係租客咧，咁佢哋告樓上個租客都冇用喎。其實一般漏水案咧都要樓下嗰個業主告樓上嗰個業主。咁你話樓下嗰個係租客嚟喎，個業主唔喺度住喎，咁告唔告得咧？咁告得啊，大把案都係咁啦，嗰啲鋪位嗰啲咪咁咯。嗰啲鋪位個業主租俾人嘅啫嘛，佢自己唔喺個鋪度住噶嘛。咁嗰個鋪嗰個業主咪告人咯，唔係嗰個租客告咯。咁個租客好慘喎，做唔到生意喎，咁點啊？咁個租客咧就要同業主傾咯。喂，我因為你個單位漏水喎，搞到我做唔到生意，咁點啊？咪兩個再傾咯。咁但係告嗰個咧就係樓下嗰個業主。告樓上嗰個業主嘅，咁當然個源頭要搞清楚先啦。如果個源頭係樓上，咪告樓上咯。咁源頭係外牆嘅，咁啊告邊個啊？知唔知啊？咁你咪告公家地方，公家地方咧就一係管理公司，一係就立案法團。咁有啲情況咧就係呢個係上兩個禮拜嘅情況嚟嘅，有間地鋪天花板係漏水，咁啊外牆又漏喎。咁外牆咧又唔知掛咗啲咩嗰啲去水兜咧，嗰個兜又漏喎，漏到咧嗰埲啲水咧倒咗去，因為成日落雨啊嘛，今年咁啊啲水咧就傾斜咗個兜，流咗外牆嗰度，外牆咧有啲罅，咁咧就入咗去樓下嗰個單位，咁啊搞到漏水，咁即係樓下個鋪咧外牆又漏落佢度，天花板樓上咧又漏落佢度，咁呢啲情況，咁如果你係樓下嘅業主，咁你會諗住告邊個啊？咁咪全部告晒咯，係嘛？咁咪樓上又告，公家地方又告，咁咪得咯。咁你公家地方告唔告咧？咁咪再睇公契喎。咁啊外牆係屬於邊個咧？係咪外牆掛咗個去水兜喎？個兜係屬於邊個咧？有啲渠喎，有啲渠係打橫打洞嘅喎。打橫咧由你屋企出去嗰條喉咧，你知唔知係屬於你定係屬於公家㗎？即係啦，咁啊自己啊嘛，直落嗰條咧，咁啊大部分公家啦，當然要睇公契啦。咁呢個就係大家會經常會錯嘅嘢咯。咁同埋咧賠償嗰度咧，大家都可能成日搞唔清啊！一覺得漏水咧，即係嗱，我唔係唔同情嗰啲苦主啊，即係我都好慘啊！我都見佢哋，即係有啲真係喊晒同我講嘅，即係譬如有啲佢本身已經有病喺屋企，我仲要搞到間屋咧漏啲屎水落嚟，咁點搞啊？咁啊，即係喺我面前喊晒嘅。咁我都我會同情佢啦，係嘛？
咁但係嗱唔好咁過分，即係有啲嘢咧就適可而止，即係唔可以話咧，因為我好慘，所以我告到樓上咧有個天文數字，咁就唔得嘅。我哋法律上咧有個衡量嘅。咁一般你可以攞嘅賠償係咩咧？你個滋擾令到你嗰間屋你用唔到，搞到你個人咧唔開心咧，用唔到間屋咧，其實跟案例咧有個賠償嘅。可能咧就幾萬蚊一年又有，一兩萬蚊一年又有，咁要睇個別情況，睇翻相關案例咧就參考嘅。咁呢個第一種。咁第二種咧，你維修你間屋嘅時候咧，有個賠償噶嘛。咁個賠償咧，明哥嗰個報告咧亦都會有講嘅賠償。譬如你維修翻你個單位，25,000蚊，咁啊又要第二樣嘢，你咪 claim呢個25,000蚊咯。跟住第三，咁啊因為呢單漏水案你可能咧整咗啲臨時嘅措施去兜住啲污水嘅，咁可能你搞咗幾千蚊、4,000-5,000蚊，咁你咪又要整咯。咁因為漏水搞到你間屋你跳晒電，嗰啲廚房跳晒電嘅，嗰啲燈掣重鋪嘅，咁呢個又要申索咯。咁最重要嗰樣咧就係最重要嘅申索咧就係你要樓上整啊嘛，呢個叫強制維修例。咁呢啲就係一般漏水案大家要注意嘅地方咯。咁或者大家冇乜其他啦，留翻多啲時間大家問問題啦。我就咁講好悶嘅。唔該曬你律師，唔悶啊，呢都唔悶啊。